Hello，大家好，又係我 Audrey。OK，今日咧我哋要講下5PAT 嘅第一個法輪同埋第二個法輪，就係觀苦同埋苦因啦。觀苦 that means suffering 啦，no suffering 啦，跟住苦因就係 root cause 啦。OK，呢兩個法輪咧其實is about 內觀嘅，睇自己 looking inward 睇自己嘅情緒嘅。咁呢個內觀咧，其實咧係非常之重要，非常之重要嘅。點解咧？其實內觀咧，不但只可以令到我哋離開個苦啦，end of suffering 啦。我哋唔可以講離苦啦，因為好多人都覺得離苦哇有排都未到啦，呢啲嘢係嘛？短期入邊我哋係冇可能發生嘅事啦。OK， 我哋唔可以講離苦啦，嗰個係肯定係可以嘅，我哋唔可以講佢住先。我哋講下 which 係可以而家 immediately 令到我哋係唔會墮入一個好 extreme 嘅 state of mind。OK， 就唔會墮入一個好極端嘅思維。OK，so that 我哋唔會變到一個好極端嘅性格。OK，因為我哋而家要修行嘛，啱冇？所以我哋一定要修我哋嘅意識，我哋嘅 consciousness。OK，for example let's say 講好似我哋而家大家都好忙，工作有工作嘅煩，屋企有屋企嘅嘢處理，所以係冇俾到時間自己啦，去睇自己嘅情緒啦。咁好多時就自己嘅性格咧越嚟越執着又唔知啦，或者係越嚟越計較，亦都唔知啦。咁變咗咧嘢越嚟越緊要。for example 好似如果有咩事咧做咩嘢咧都係要一定嘅，好似對事我哋要嘢一定要咁樣行嘅，唔得唔可以咁樣行嘅，一定要咁樣嘅，咩都要一定嘅。好似嘢又係有時我哋擠嘢咩嘢，有啲人極端起嚟咧，就啲嘢擠歪啲都唔得嘅。有啲唔得咁唔得，咁唔得，好多嘢都唔得。所以變咗我哋冇咗呢個灰色地帶冇咗個 grey area 嚟講哋，所以錯同對咧變咗係一條好幼嘅線好似頭髮咁幼嘅線，所以變咗錯同對係好大隻嘅嘢，所以變咗咁樣咧，我哋就極端咗，極端到有時係人哋做錯咧，我哋就會哇鬧，或者係好嬲，或者係自己做錯咧，哇黏到自己愛生愛死唔可以放過自己。咁如果你let's say我哋嚟到呢個地步咧，就會好危險啦，就可能會去到憂鬱症depression 或者係狂躁症或者係焦慮症anxiety 好驚所以如果我哋有內觀咧，咁就可以阻止就跌落一個咁樣嘅state of mind 咁樣嘅意識咁樣嘅 stage 啦，所講。OK， 咁另外一個重要性啦，我覺得咧內觀咧其實係一個錫自己嘅 action 嚟嘅。錫自己咧，你就會去關心自己嘛，啱冇？你會諗今日點解我咁唔開心咧？或者係今日我好開心你清楚你自己嘅情緒，跟住你時不時氹下自己或者知道自己唔好鬧下自己就好似咧，識講你有一個女或你嘅 children 啦你好錫嘅，或者你嘅孫女你好錫。咁你錫佢，你梗係關心佢噶嘛，啱冇？幾時佢開心幾時唔開心幾時快要鬧下佢，幾時佢乖又氹下佢，咁嘅嘢。咁你自己咧就係一個 inner child 喺你自己心入邊，
所以你內心嘅小孩子，你自己嘅小我，唔知係咪叫小我，我都唔知。inner child 啦 we call it。So 你要去同佢相處咯，一樣噶。如果你嘅婆婆啊，或者你嘅媽咪啊，好錫你嘅，你都好錫佢噶嘛，啱冇？你都好中意同佢一齊，咁一樣咯。你錫個 inner child 喺入邊，你又會去中意自己噶咯，係咁樣嘅。So 如果係你有咁樣俾時間去關心下自己咧，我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行為，因為你一咁樣做咧，你有好多 love within yourself 嘅，咁你就唔需要好多外邊嘅因素啦，to 填滿你呢個愛 which 你係 lack of 嘅，等於是你缺乏嘅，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行為咧，我哋係要多啲培養。OK 啊 ，OK， 咁我哋而家就講下我哋接落嚟嘅第一個法輪。OK， 第一個法輪就係咩啊？就係觀苦啦。哎呦，聽到個苦都驚暗公咯。OK， 我哋唔係講苦。OK， 我哋講下愁，因為之前我哋講嘅第一個法輪嘅觀苦係觀喺邊度啊？就喺個愁啦 ，feeling。OK，feeling。So OK，feeling 我哋講 feeling 有幾多種 feeling 啊？我哋 feeling 有好多，不過我哋又要講下負面嘅 feeling 都係負就係負面點 means negative 啦，唔好㗎啦。So 係咁樣，我冇變啊！我哋人咧五族剛強啊，實在太硬頸啊，所以我哋一定要睇苦，所以我哋先識醒啊！人係咁喎，冇啊針冇篤到啊，唔識醒喎。So OK，我哋而家講下負面嘅 emotion 有幾多啊？哇，好多啊！唔開心啦，嬲親啦，激心啦，傷心啦，妒忌啦，擔心啦，後悔啦，遺憾啦，大把咁多。咁我哋Malaysian人成日講病打閒啊，又有啦。咁有時磨喪啊，又有啦。即係84000種情緒啊，emo。如果你真係要分得佢咁緊要呵。So OK，咁我哋5BAT咧就歸納 everything into 4四個 emotion 就 emo 啦，我哋叫佢 4 emo 4個情緒啦嚇。OK， 咁咩情緒咧？就係恐懼，就係 fear； 憤怒就係 anger。OK， 咁內疚就係 guilt。咁仲有一個就係悲傷，就係 sadness。我哋好 sad 啊！咁呢4個情緒咧，就係包括所有嘅情緒啦。我哋歸納去4個啦嚇。咁 OK， 我哋首先就深入咩係fear。OK，fear 係包括啲乜嘢咧？包括焦慮啊，好緊張啊，好急啊，做少少嘢就好騰雞啊！震晒啲我朋友嘅仔啊，19歲啫，佢都已經係入咗焦慮症anxiety，要去睇醫生。So when 佢焦慮嘅時候咧，佢係出晒汗嘅手，跟住就開始暈咁，跟住就食唔到嘢啦，成個人震晒咁樣。所以佢講之前嘅話，其實係11歲都已經係有呢個病啊，不過佢冇講俾佢聽，咁佢就收埋。嗰陣時佢講仲可以控制得到，一時佢或者係佢 I don't know what he do 啦，佢講佢可以控制，遲啲，until 而家19歲啦，所以佢係控制唔到，所以係同佢嘅爸講，所以佢爸先知道有一個咁
所以我哋真係要 pay attention to it 啊。OK， 焦慮，跟住仲有啲係擔心啦，擔心仔女啊，或者有時仔女出國啊，哇擔心佢死啦食點啊住點啊，OK 唔 OK 啊，一個人喺 overseas，all these things， 跟住仲有或者係擔心如果呢些邊個有病啊，我哋就會哇好擔心啊，死啦唔知佢點樣啊，錢上點啊，心理上點樣啊，好多啲咁嘅擔心啦。跟住仲有我哋係壓力都係一種歸納喺一個fear 入邊啦，好似呢些講你好壓力好驚啊，呢些講你有一個好 terrible 嘅 boss 好惡頂嘅老細成日鬧你好驚啊，咁或者你係好 stress in the sense that maybe 你有presentation 你去做你去交差你好驚呢個都係under 一個 fear 嘅 category 啦，跟住或者你有少少嘅不安都算係㗎，好似有時人叫哎呀你唔好做咁多啦，唞下啦，哎呀唔得坐落嚟哇好似要針吉咁咁都唔得，咁呢個少少嘅都係喺呢個 fear 嘅 category 入邊啦，呢個分類入邊啦OK， 跟住就第二個就係憤怒啦，就係 anger。OK，so anger 就係臭脾氣啦，有啲人好嬲親啦，日日都好嬲親啦，講每一個説話都係鬧人㗎啦，有啲咁嘅人㗎，因為佢哋實在太唔開心咗，積埋，一講咩咧都係鬧人嘅語氣，咁有啲係煩躁啦，有啲係好多嘢唔啱我哋嘅 way 咧，我哋又覺得哎呀好煩啊，做咩做啲嘢又咁樣又 repeat 嘅，好煩嗰啲咁啦，咁有啲係成日窒有啲人好成日都窒係有啲咁嘅人㗎，咁有啲係不滿啦，咁有時我哋係大人或者係 parents喺屋企 office 好煩咁返到嚟屋企咧，細路哥又煩又追住媽咪咁咁有時我哋都係會，哎呀好煩你走開啲啦，都係會有嗰啲咁嘅動作呢啲都係歸納響嬲親OK 咁有啲不滿或者係少少嘢唔甘願睇到隔離啲唔甘願睇到呢個食嘢唔做嘢好多唔甘願嗰啲咁嘅嘢，有啲唔爽人哋出去食飯或者睇到啲人啲食嗰啲樣嗰啲姿態又唔削都有好多嘢少少呢啲都係歸納響anger 有一種嬲親少少啫，我哋都要注意少少都係一個情緒嚟嘅，OK alright， 咁 OK，the next one will be guilt 內疚呢個好多人都有呢個 feeling 個人都有呢個 feeling 係冇？仲係好多呢種 feeling 添。OK， 咁點樣係 consider guilt 咧？就係應該做嘅嘢我哋冇做到啦，我哋應該負責任 towards 我哋嘅 family responsibility 或者我哋冇做到啦，應該揾錢冇揾到俾屋企人或者係應該去關心自己嘅仔女冇做到之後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內疚嘅感覺呢啲都係你識講曾經你有好錫嘅人你冇時間陪到，或者係你冇時間去關心佢，咁離開咗，咁我哋有一個好遺憾嘅感覺，遺憾嘅感覺都係一個guilt嘅情緒啦，我哋歸納喺呢個 category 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後悔啦，
後悔 that means 我哋做過分咗嘅嘢，尤其是我哋嘅身口意，身就係我哋嘅 action， 口就係我哋嘅 speech， 跟住意係我哋嘅意識啦，我哋嘅thinking啦，我哋嘅 mind 啦。有時我哋嬲嗰頭 action 嚟，一巴冚落去嗰種就好緊要好犀利嘅呢個嬲你嬲嗰頭所以你 action 你唔知一下你一打落去咗之後咧，嗰個叫，如果呢些你係 feel sorry 啦，你個叫就會好緊要，跟住口咧 speech 鬧啦，有啲係鬧粗口啦，咁過後咧就好 hurt，對方好 hurt，咁你自己就好叫啲，意識咧就係我哋有時諗嘢咧，時我哋好嬲諗佢陣間佢最好係咩，最好係跌倒哎呀真係跌倒嘅時候咧，死咯，你就會後悔啦，所以呢啲就係會做過分咗嘅，導致到你會feel 到 regret 嘅後悔guilty OK， 咁跟住我哋對細路哥身口意好緊要㗎，我哋有時唔察覺，有時我哋嬲個頭或者急個頭或者係煩個頭手又嚟口又嚟，所以呢種咧就會導致到我哋後悔嘅感覺，跟住對parents 都會㗎，有時我哋對阿爸阿媽大聲咗講話，覺得阿爸阿媽煩又窒咁樣呢啲蘇媽都會係令到我哋咧之後咧就覺得後悔啦，唔應該啦，咁呢啲都係小事大事咧搞出人命咧就好危險啦，就好似 drink and drive 醉酒駕駛好危險嘅。而家我睇到啲後生好多都揸住 handphone 喺度摔，跟住一手 steering，個 handphone 又唔喺上面，我喺下邊，我睇到我都擔心一出事嗰個叫真係唔可以想像，咁有一啲咧就鬧或者係你俾好多壓力導致嗰個人自殺睇唔開呢啲都會導致好多內疚啦，OK Alright， 咁而家我哋睇下第四個the last one，which is 悲傷 sadness 咁往往咧係因為我哋太多嘅fear、anger 同埋 guilt， 所以冇去化解到，冇去 set 得到，越嚟越消極，越嚟越負面，所以變咗好多好 sad 嘅感覺，好多悲傷嘅感覺我哋好多嘢睇唔起勁啦，咩都冇興趣啦，或者我哋邊度都唔想去啦，因為係好緊要一個冇自信嘅境界嚟嘅，係覺得自己係好冇用even覺得係好細嘅嘢嘅錯或者好細嘅缺點你都覺得好大件事嘅，好大，你覺得自己好差，非常非常之悲觀嘅，非常非常之絕望嘅，覺得自己嚟呢個世界係一個阻掟呢種咧就入咗好深好深嘅 depression 好深深嘅憂鬱症呢個就係sadness 導致得好深好深如果我哋唔理佢Alright， 我哋而家 finish 咗 with 4個 emotional 恐懼 fear， anger 就係憤怒guilt 就係內疚 and sadness 係悲傷嘅，so 我哋歸納種種嘅情緒就 into 呢個4個 OK，so 咁呢啲情緒好唔好梗係唔好啦，都講係苦啦，
邊度會好啊？就係因為我哋認為佢唔好，所以咧我哋就唔去睇佢，唔去承認佢，好自然嘅，我明白嘅，因為去睇佢係一個好痛嘅感覺，好苦嘅感覺。不過咧，我哋唔睇佢咧，唔承認佢咧，慢慢積下咧，我哋又會好大鑊㗎。變咗咧，我哋嘅性格咧就會變咗好極端啦。跟住如果你愛掹自己出嚟咧，仲嘅艱難。哦，其實咧，呢4個情緒咧係一個guideline嚟嘅啫。佢冇好冇唔好嘅，佢係一個尺啊，或者你可以講佢係一個鬧鐘嚟叫醒我哋啦。我哋有乜嘢係睇唔開啊，或者係我哋執着咗我哋唔知啊，或者係我哋計較咗我哋都唔知啊，或者係睇錯嘢我哋又唔知，所以我哋唔可以掉開我哋嘅情緒，我哋一定要 pay attention to it，understand 佢，so that 我哋可以化解咗佢。因為佢其實係我哋一個我哋嘅 inner child 嚟嘅，我哋一定要關心佢。so that 你又負咗自己嘅責任去錫自己。所以從今日開始咧，我哋去面對所有嘅情緒，去同自己去相處下，究竟我開唔開心？究竟我喺邊度有唔啱嘅地方？我哋改造自己，去修改自己，去體會下每一個情緒，或者你有咩感覺，你話畀我知啊，喺個 comment 度。OK， 今日我哋就講到呢度啊，我哋下節再傾。OK，拜拜。